然後呢度你有條骨㗎嘛，呢度有個 point， 將佢對接，然後呢度有個正方形，呢度有條骨㗎，呢度都有條骨㗎，將佢撳上去。我用一個有鉛筆嘅同你哋解釋清楚。咁我哋而家有個鉛筆嘅清清楚啦。嗱，呢個係底，撳咗出嚟，呢個係面。跟住呢，我哋將呢個呢個線有個菱形啦，向上接咗佢，然後攤右邊嗰張出嚟。跟住你見呢度有個對角線啦，呢度呢個正方形都有條對角線啦。我哋要係佢係谷嚟嘅，佢唔係山嚟嘅，咁樣將佢撳咗落去。然後呢，你見呢條邊可以對到呢條邊，呢條邊對到呢條邊，做成咁嘅形狀呢就啱㗎啦。咁四邊都係咁做。